啲腐竹啊，一煮就爛，肉碎又老又柴，唔使用複雜嘅配料啊，一招教識你整一個肉碎腐竹好食嘅方法。平時啊唔知道食乜嘢啊，好似我咁樣整一個簡單又好食，真係好嫩滑，好好食啊！我買嘅呢一嚿咧就係有肥有瘦嘅梅頭肉啊，佢肥瘦均勻，所以食起嚟咧就唔會柴口噶。不過就有啲貴啊，我呢度8蚊一斤，唔知有冇買貴到呢？嗱，嗰啲豬肉咧，我哋最好盡量自己用手剁噶，剁出嚟咧佢有啲粒感啊，食落咧口感會比較好。嗱，我哋剁到佢好似咁樣啦。唔好太過碎咧就可以啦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泡浸腐竹先，加入啦40-50度左右嘅溫水，再搵個碟啦紮住佢，大約咧浸佢10分鐘就可以。煮腐竹啦，我一直都用緊呢一隻咧原漿嘅手工腐竹啊，佢個原材料咧全部都係用優質黃豆去做噶，而且咧一打開蓋咧，你聞到咧好濃郁嘅豆香味噶，而且啊全部去頭去尾，保留最靚嗰個位置。佢除咗咧用嚟煮菜之外咧，仲可以用嚟打火鍋啊，做涼拌菜、煮糖水啊，都好唔錯噶。平時咧想買到呢啲靚腐竹嘅哥哥姐姐，真係可以試下噶。同我喺街市買嗰啲啊，真係唔同噶。我而家將佢放喺視頻左下角，有興趣嘅哥哥姐姐啊，快啲去睇下佢啦。大家睇下啦，浸出嚟嘅腐竹咧，一啲都冇碎噶。而且咧仲韌性十足，10分鐘嘅時間啦，就連個心咧都可以浸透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將佢切成小段備用。起個油鑊，我哋放入薑蔥蒜辣椒咧，先炒香佢。之後咧，再放入切好嘅豬肉，先將佢炒香。調味咧就可以俾些少嘅鹽、生抽、蠔油、胡椒粉啦，先將佢全部炒均勻。各位哥哥姐姐啊！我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做菜嘅小技巧，你可唔可以咧幫懶食點個小心心，鼓勵支持一下？我喺度咧祝大家咧個個都身體健康，荷包脹卜卜，日日都咁開心，多謝大家。之後就倒入一大碗嘅清水啦，煮滾佢。煮滾之後咧，我哋再將腐竹咧倒入去，冚個蓋啦，用中細火煮佢6分鐘。喺出鍋之前啦，我哋加入3分水咧，同佢收翻個芡汁，最後俾啲蔥花點綴一下，咁就可以開飯啦。哇，嗰啲腐竹真係鮮嫩無比，而且啊吸晒啲湯汁，真係超級入味啊！就連我平時好挑食嗰幾個女啊，都特別中意食呢個餸噶。咁樣整出嚟嘅腐竹啊，唔單止爽滑好食啊，而且仲特別送飯添。各位哥哥姐姐啊，仲未試過嘅，快啲試下啦！